恭讀路加福音第11章1至4節。有一日，耶穌喺某處祈禱，祈禱完啦。耶穌嘅一個門徒對耶穌咁講：主啊，教我哋祈禱啦，好似約翰教佢嘅門徒一樣。耶穌對佢哋咁講：當你哋祈禱嘅時候，要講，父啊，願你嘅名被尊為聖，願你嘅國來臨，求你日日賜給我哋每日嘅食糧，求你寬恕我哋嘅罪過，如同我哋寬恕所有虧負過我哋嘅人，亦唔好讓我哋陷於誘惑。福音反省。喺今日嘅福音裏邊，啲門徒懇求耶穌講：主啊，教我們祈禱吧。佢哋時時睇見耶穌去祈禱，佢哋渴望分享耶穌同天父呢一份親密嘅關係。耶穌回應咗佢哋，賞賜俾佢哋，我哋而家稱之為我們的天父嘅祈禱。呢篇禱文好簡單，好簡短，但係就包含咗一切。祈禱嘅起點唔係恐懼，而係出於信靠。我哋嚟到天主面前，唔係向一位吝嗇嘅施予者嚟去祈求，而係向樂於滿足我哋需求嘅慈愛天父嚟去祈求。耶穌改變咗我哋對祈禱嘅理解，佢唔係一種技巧，而係一種關係。祈禱嘅順序亦都好重要，喺為自己祈求任何事之前，我哋先將天主放喺第一位。願你的名受顯揚，願你的國來臨。當天主居住喺中心嘅時候，咁我哋嘅需要就會各得其所。然之後，我哋祈求日用嘅食糧，唔係明天又或者明年嘅，而係今日嘅。我哋祈求天主寬恕我哋嘅罪過，就好似我哋寬恕其他人一樣。我哋祈求力量去面對考驗。甚至誘惑同考驗係生命嘅一部分，但係絕對唔會超越天主嘅援手。呢段禱文關乎人生嘅各個層面，包括我哋當下嘅需要、過往嘅過失同埋未來嘅掙扎。佢提醒我哋要生活喺當下，時刻植根喺天主嘅憐憫同眷顧裏邊。第一篇讀經約納書從唔同嘅角度去強調咗同樣嘅真理。當天主寬恕尼尼微人嘅時候，約納非常之憤怒，因為佢嘅心都仲係冇辦法領悟天主無限嘅憐憫。呢個同以寬恕同慈悲為核心嘅天父係幾咁嘅唔同。祈禱唔係要用天主屈從喺我哋嘅意願，而係要用天主引導我哋嘅心轉向佢嘅慈悲。今日就讓我哋將天主經唔好當做例行公事，而係當做我哋嘅生命嘅路線圖，信靠天父，尋求佢嘅光，領受佢嘅寬恕，並且將呢一份恩賜去傳遞俾其他人。